係咪香港仔啊？唔係可以啊，嗰度。可怡喺邊㗎？可以？好遠㗎。有幾遠啊？到呢度好遠好遠啊！通常係啲小朋友問有幾遠㗎？好遠㗎，好遠通常咧，㗎。我咧細個仔嗰時咧係將軍澳地鐵站㗎。而家咧？而家搬咗去可怡啊！咁有冇可怡地鐵站㗎？冇可怡地鐵站。你唔識㗎嘛？因為咧，我住喺嗰度，我先識㗎咋。啲舅父都識㗎，舅父都尋日係嚟咗我屋企咯，我就係佢啦。表哥仔。嗌表哥啊，唔好嗌表哥。表哥啊！你知唔知我屋企喺邊度嚟㗎？喺香港。小心啊！小心啊！快啲行！快啲小心啊！小霸氣。好痛苦啊！嚇？我食一粒啲嘢啊！媽咪，好痛啊！我食一粒啲嘢啊！我想痛啊！我食一粒啲嘢啊！飲啲嘢，哥哥話應該都。喂，落袋有可樂飲啦喂！你識㗎？咦，係喎，走啊！行快啲先。小心啊！